仲有仲要咁根據衛生防護中心嘅資料顯示咧，喺23年嘅時候咧，我哋本港嘅因為心臟病而死亡嘅人數咧有7000幾人，咁當中咧係冠心病佔嘅比例係最多嘅，有差唔多超過即係差唔多係接近60成嘅人咧係因為冠心病而死亡嘅。咁心臟病都係好出名啦，係喺香港咧常見嘅致命疾病當中係第3位。咁每日平均咧就有11.3個人咧因為冠心病而死亡，當中男性咧係比較多啲嘅。咁我哋講冠心病我哋平時講係血管塞咗就有呢個心臟病嘅問題啦。咁塞咗係實際係講邊啲血管塞咗咧？主要就係講冠狀動脈。咁一般我哋就係睇3條血管啦，3個位置嘅血管，即係冠狀動脈咧係第一個就係嗰個右邊嘅冠狀動脈啦。咁另外2條咧就係左邊冠狀動脈嘅迴旋支同埋嗰個前降支。咁如果3條血管都塞咗嘅話咧，我哋就叫做三支血管病變啦。咁當佢冠狀動脈狹窄甚至係完全阻塞之後咧，影響嗰個供血供氧咧，令到有心口痛啊、翳住嘅情況咧，我哋就叫佢做一個冠狀動脈嘅心臟病。咁我哋就叫做簡稱嘅冠心病啦。咁我哋中醫咧，根據佢表現佢嘅症狀咧，我哋就叫佢做胸痹或者係真心痛。咁我哋嘅中醫經典裏面咧，實際都有相關冠心病相關嘅一啲症狀嘅描述。咁40歲以上嘅人士咧，係即係會多啲見到多啲出現呢個冠心病嘅情況。咁男多過女。咁我哋講係嗰個血管腔狹窄，嗰個心肌缺血缺氧，甚至完全阻塞咧，就叫做一個叫做冠心病。咁係狹窄到咩程度，我哋先叫做血管狹窄咧？咁如果嗰個血管咧係冠狀動脈狹窄，等於即係狹窄超過或者等於5成嘅時候咧，我哋就叫做狹窄嘅表現。咁但係5成呢個階段咧，啱啱達到狹窄呢個定義嘅位置咧，咁嗰個病人咧未必有咩症狀，甚至係咩唔舒服都冇嘅，又或者可能有少少心口翳住啊，有少少唔夠氣嘅感覺，攰啲。咁但係當佢出現心口痛啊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可以推測咧，佢嗰個冠狀動脈咧可能已經狹窄去到7成或以上啦。咁所以先有呢個胸痛嘅表現。咁我哋就係又係我哋醫學上面成日講嘅呢個心絞痛嘅症狀啦。咁當佢狹窄到一定程度嘅時候咧，甚至係完全阻塞心肌梗死嘅時候咧，咁醫生就會有一個方法就係呢個我哋今日講嘅通波仔放支架嘅手術啦。咁醫生就會喺嗰個股動脈或者係嗰個納動脈嗰度咧，有一個導管咧，伴住一個氣球嘅球囊咧，咁去到狹窄嘅位置，咁就擴張翻嗰個血管，跟住就放置個支架，咁個支架咧貼緊嗰個血管壁狹窄嘅位置咧，咁嗰個血液循環咧就回復翻正常嘅供血，咁抽翻個導管出嚟，呢個主要就係嗰個放支架個一個過程。咁放咗支架之後，係咪就等於醫好咗呢個心臟冠心病可以一勞永逸咧？咁我哋講放支架咧，雖然能夠挽救到急性心梗患者嘅性命啦，咁但係咧佢係唔能夠預防嗰個心肌梗死嘅問題，因為放支架之後咧，佢有更大嘅風險就係一個急性血栓嘅情況。因為始終支架對我哋人體嚟講咧係一個金屬嘅異物啦，佢放咗落嚟之後咧，有可能會破損，又損傷到血管嘅內壁啦，咁或者係令到我哋嗰個血管內壁愈合嘅時間係延長啦，咁仲有一個血塊嘅形成嘅風險，咁正正血塊咧係心肌梗死嘅一個元兇。咁所以即使放咗支架之後咧，仍然要繼續係食住一啲薄血藥啊，或者係抗凝血藥啊，
呢啲藥物咧去預防呢個心緊嘅風險。另外咧就係要改善嗰個生活嘅飲食嘅習慣。咁我哋中醫點樣睇通波仔對我哋人體嘅影響呢？咁根據一份中醫嘅診療專家共識咧，佢裡面有研究對3000例嘅支架術後嘅患者症候嘅一個調查，咁發現有80%嘅以上康復患者咧都有氣虛血瘀嘅一個表現。咁意思就係講咧，放咗支架之後咧，雖然係能夠擴張翻狹窄嘅位置，保持翻正常嘅血液供應啦，咁但係咧佢哋都會有不同程度嘅氣虛血瘀嘅表現。咁除咗活血化瘀之外咧，我哋仲重視嗰個補氣固本，即係強化翻佢個體魄，咁預防支架血栓嘅呢個情況。咁我哋中醫係有咩方法去調養咧？我哋點樣去增強佢嘅體魄啊？預防個支架血栓嘅問題咧？我哋有6大個處方，即係喺6個方面咧去調養，幫助嗰個冠心病支架術後嘅患者去康復。咁第一個就係嗰個科學運動啦，第二個就係針灸中藥治療方面啦，咁第三個就係講嗰個飲食嘅營養方面，第四個良好嘅睡眠，跟住心理啊情緒嘅管理，同埋一個戒煙限酒。咁首先我哋講下運動呢方面啦。咁運動咧係適量適當嘅運動訓練咧係有幫助咧，冠心病嘅患者咧，放支架嘅患者咧係幫佢嘅血管新生啦。我哋講叫做一個側支循環嘅建立咧，一啲好細嘅血管咧係再生之後咧，咁就彌補翻壞死咗嘅心臟肌肉嗰個供應，血液供應。咁但係我哋運動就講有個原則就係循序漸進。呢個循序漸進咧，實際係有一啲量化嘅標準啦。咁呢啲量化標準咧就要由一班運動康復嘅治療師咧去幫嗰個冠心病嘅康復患者咧係進行一啲評估啦。咁從而喺形式啊，運動嘅形式、強度、運動嘅時間啊，同埋嗰個頻率咧，係有個體化嘅一啲方案嘅。咁譬如講個運動形式，咁我哋中醫當然係推舉呢啲啦，係甩手操啊、八段錦啊、太極拳都可以。咁但係一定係要循序漸進。咁如果係真係嗰個運動嘅處方嗰度咧，我哋講個運動形式咧，主要就係一啲帶氧運動啦，同埋嗰個抗阻嘅運動訓練。咁嗰個運動嘅時間、頻率同埋嗰個強度咧，都係要根據翻佢康復嘅進度去進行嘅，千祈唔可以太過操勞啦，又亦都唔能夠完全唔運動。所以我哋古代嘅名醫華佗咧都有講咧，人體欲得勞動，但不當使極，即係話係需要一適量嘅運動，但係就唔能夠過極。咁喺呢啲冠心病放咗支架術後嘅康復患者未做呢啲評估嘅，或者係有啲運動方案嘅出現之前咧，咁我哋點樣去建議嗰個病人運動？運動係點樣做運動咧？咁我哋都有一啲簡單啲嘅一啲叫做建議啦。咁有一個叫做主觀感覺疲勞嘅建議，主觀感覺嘅疲勞指數，咁佢咧係6去到20嘅。咁運動嘅強度咧，都係建議係有少少攰，我哋就要停止。咁呢個少少攰，具體係點咧？就係講我哋運動嘅時候咧，冇一個即係唔會話覺得呼吸唔暢順，有少少汗出，但係運動嘅時候咧，仲能夠保持一定嘅言語交流。咁呢個就係嗰個運動嘅強度嘅建議啦，一個。咁如果係當佢做咗評估啊，同埋有啲運動訓練嘅方案出現咧，咁當然按照翻嗰個客觀嘅標準，更加就理想啲。咁慢慢咧就能夠增強翻佢嗰個心臟肌肉嘅收縮力啦，同埋佢嗰個心臟功能嘅情況。咁運動係一個，咁我哋係點樣治療咧？咁根據呢個中醫診療嘅指南咧。
我哋針灸中藥嘅治療原則咧，都係按照呢個指南咧去呢個基礎之上咧，再按照各個人嘅身體狀況辨證論治啦。咁但係都離不開補氣、活血化瘀、化痰啊，或者養陰。咁有份制定同埋討論呢個支架術後嘅胸痛中醫診療專家共識嘅專家之一，國醫大師鄧鐵圖鄧老咧，佢就認為支架術後嘅病人咧，個病機特點就係以本虛為主。咁所以咧，我哋中醫嘅治療咧，就係都係以扶正為主。咁再根據佢嘅情況咧，用一啲化痰啊、散瘀、驅寒啊同埋行氣嘅藥物咧，去幫助佢康復。咁右邊咧，呢幅相咧就係我哋啱啱學會嘅成員啦，我同馬榮林醫師學會主席馬榮林醫師同埋學會秘書余榮玉醫師咧，去跟莫非治教授咧出席咗國醫大師鄧鐵圖鄧老嘅紀念廣場嘅啟用儀式。咁所以我哋都係一脈相承咧，係繼承國醫大師鄧鐵圖鄧老嗰個學術觀點，咁再結合臨床咧去處理一啲心血管嘅病患嘅診治同埋去康復。咁我哋講係要預防個支架血栓，咁嗰個支架放支架之後嗰啲血栓或者係冠心病，佢嗰啲血管內嘅斑塊嘅沉積。咁我哋中醫咧就係認為呢啲都係屬於一啲痰瘀互結，咁就閉塞嗰個血管引起嘅一啲症狀同埋病啦。咁所以我哋喺飲食上面咧都係建議冠心病康復患者咧就係多食一啲有化痰散瘀啊、寬胸通絡嘅一啲飲食。咁木耳咧就係大家都木耳啊、茄子啊呢啲係能夠活血咧，大家都可能比較熟悉啲。咁西蘭花啊、紅棗啊、粟米啊呢啲咧都可以有幫助嗰個抗凝血同埋降低膽固醇嘅即係嘅保健嘅療效啦。咁蕎麥都係啦，都係降低個膽固醇嘅。咁呢啲咧都係屬於一啲化痰散瘀嘅一啲食物嘅建議啦。咁我知道大家咧都應該係對呢方面比較有興趣啲嘅，即係好多病人都問我可以食啲咩去調理啊、保健啊。咁但係咧，因為我哋今次主要咧呢個實際係只不過係我哋講六大處方嘅其中一方面。咁如果可能將來咧，我哋都會舉辦一啲係冠心病嘅一個食療嘅介紹啦。咁我哋再詳細講下食療嗰方面，食療嘅療效啊、原理啊，同埋一啲食療湯水嘅建議啦。咁除咗頭先我哋講化痰散瘀啊，同埋寬胸通絡呢啲飲食建議之外咧，仲有一啲原則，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就叫三得一高零反式。咁我諗，如果係有心血管基礎病嘅病友咧，我諗都好熟悉呢啲原則啦。咁三低咧就係講少油啦、少鹽、少糖。咁高咧就係高嘅即係多啲嘅膳食纖維啦，食多啲新鮮嘅蔬菜水果啦，同埋一啲穀物。咁零反式就即係我哋要杜絕所有嘅反式脂肪啦，盡量係啦。譬如嗰啲植物牛油啊、動物牛油都係啦，牛油嗰啲油類都少食啲。嗰啲醃製食物啊、唔新鮮嘅食物、隔夜嘅食物、罐頭啊或者係加工食物，我哋都要盡量少食，係啊，甚至唔食，係啦。咁呢啲都係一啲重要嘅飲食原則。咁咧，跟住就係呢個良好嘅睡眠。咁瞓覺咧，實際係對我哋人體好重要嘅。咁我哋通常瞓覺，夜晚瞓覺嘅時候咧，我哋叫養陰啦。咁如果係瞓得唔好啊，瞓得唔夠，甚至有覺都唔瞓去捱夜嘅話咧，咁我哋就叫傷陰啦。咁傷陰咧，實際除咗我哋講傷陰之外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嗰個副交感神經嘅功能咧下降。咁我哋嗰個副交感神經嘅功能咧，係一般係夜晚起狀為主嘅。咁我哋佢起狀嘅時候咧，我哋嘅心跳相對會慢啲啦，個人安靜啲，休息得好啲。咁當如果我哋係瞓得唔好或者係唔瞓嘅時候咧，嗰個心跳就會加快啦。咁心跳加快有咩問題咧？咁本身我哋休息嘅時候個心跳仲係維持喺一定
即係嘅即係仲係心跳咁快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嗰個血管內皮，即係我哋血管內壁咧，容易有破損嘅。咁我哋血管內皮破損之後咧，就會令到我哋嘅壞膽固醇咧，就更加容易喺呢啲破損嘅地方沉積喺度。咁積聚到一定嘅情況咧，形成斑塊咧，就會令到我哋嗰個血管狹窄。血管狹窄，咁就同頭先我哋講啦，慢慢發展嘅話咧，就會甚至完全阻塞，咁就會有心絞痛啊，甚至有心肌梗塞嘅情況。咁所以我哋要預防嘅話咧，我哋一定要維持好一個良好嘅睡眠啦。咁良好嘅睡眠咧，就有好多嘅要注意嘅地方，實際都係一個學問嚟嘅，點樣瞓得好。咁如果真係已經按照咗我哋建議嘅呢啲方法，都係仲係瞓得唔好嘅話咧，我哋就建議都係要及早求醫啦。咁就用針灸中藥嘅方法咧，起碼調整咗呢個階段嘅失眠嘅狀況。咁之後咧就按照翻即係正確嘅方法去瞓得好啲，係啦。呢個就係我哋點樣講定心安神。所以睡眠咧都係一個處方，都係一個關鍵重要嘅，唔單單係嗰個中藥啊，或者係飲食嘅調養。咁跟住咧就係一個心理方面，一個情緒方面，咁呢個都係重要嘅。咁我哋醫師係點樣幫冠心病支架術後嘅康復患者去幫佢康復得好啲咧？就係我哋要有即係合適嘅心理干預啦，或者講係有效嘅溝通。咁有效嘅溝通咧，首先我哋就因為佢哋好多放咗支架之後嘅冠心病患者咧，佢哋係常常有呢個焦慮啊或者抑鬱嘅狀況。咁焦慮、抑鬱或者係啲情緒障礙嘅來源啊、緊張啊、擔心嘅來源咧，就在於佢哋成日擔心放咗支架之後咧，個支架會唔會斷啊？會唔會裂開啊？個支架會唔會鬆脱啊？或者移位啊？咁咁一個就係佢哋擔心個經濟嘅問題。因為佢哋咧係放咗支架之後咧，嗰個體能咧、活動能力咧大不如前，未必能夠好似以前咁樣繼續翻工啊，咁佢就影響佢哋嘅家庭收入啦。咁呢啲都係佢哋常見顧慮嘅一啲地方。咁佢哋仲會擔心放咗支架之後，會唔會再出現心肌梗死嘅情況啦？咁呢啲都係佢哋顧慮嘅地方。咁我哋就盡量花多啲少少時間，詳細聽咗佢哋講佢哋嘅感受啊，或者佢哋發病嘅經歷，咁了解翻佢哋嘅顧慮咧，咁詳細解釋翻我哋中醫對佢病情嘅一啲分析啦，同埋一啲建議，可以解決到個患節，同埋康復嘅進程係個進度係點樣，咁呢啲都係有幫助到佢哋嘅康復嘅。呢個就係我哋嘅心理處方。咁六大處方裏面最後一個處方咧，就係講戒煙限酒。咁吸煙好多人都知道係唔好啦。佢嗰啲尼古丁啊，或者係嗰個一氧化碳啊，嗰啲 PM2.5啊，咁呢啲都係會損傷我哋血管嘅內皮啦，都係損傷血管內皮引起嘅心血管問題。頭先就都講過啦，係嗰個膽固醇嘅沉積啦，同埋血管狹窄，跟住阻塞。咁就形成嗰個心肌梗死，咁都係呢個進程。咁戒煙咧係好多方法都有幫助嘅，係針灸啊、中藥咧都有聽過，咁鼓勵啊都要。咁但係咧有好多即係唔單單係戒煙，實際好多事咧，好多嘅事情咧係生活上好多方面咧，我哋都係最後都要靠自己嘅決心。佢自己有決心跳出個框框，或者係改咗個習慣咧，係先至做得到嘅，就唔係話我哋鼓勵好多啊咁先得嘅。譬如講我自己嘅外父啊，同埋我有個前輩啦，咁樣就佢哋已經吸煙吸咗好多年噶啦。咁但係咧一路已經講咗戒煙十幾年啦，即係勸佢戒煙咧，鼓勵戒煙十幾年，可能唔止添，仲可能其他屋企人仲多。咁但係咧佢都係即係都冇乜用嘅，實際係，因為一講起好似嗌交咁樣，佢係講吸煙咧，實際點點點，有時仲講吸煙嘅好處咁樣。咁但係最後咧，最近佢
自己慢慢可能意識到有啲咩問題或者身體狀況嘅改變咧，佢突然間咧又戒咗煙咯喎，但係就即係唔係人哋突然間嘅鼓勵啊，就去戒煙咯，係都係佢自己嘅決心，佢覺得需要啦，需要先戒。咁有啲當然就好自律啦。咁前排都有個心房顫動嘅30、40歲嘅男士咧，佢一知道自己情況之後咧，佢就好快就戒咗煙啦，仲建立咗一個好好嘅運動規律，係啊，所以都維持得幾好。咁呢個就係一個戒煙。咁酒方面都係啦，酒就係嗰個都係影響心血管嘅問題嘅。咁我哋講適量飲酒，但係實際就唔飲就更加好，係啦。咁呢個就係煙酒嘅方面嘅處方，咁我哋都係重視呢個環節嘅。咁呢度咧，我哋就分享一個我哋團隊最近一個案例啦。咁就係一個七十歲嘅伯伯，咁佢就係由阿女陪佢嚟啦，佢就撐住拐杖慢慢嚟嘅。咁佢就係因為冠心病放咗支架之後咧，仍然有心口翳啊，同埋唔夠氣，同埋排便唔暢順。咁而家啱啱有一個多月啦。咁最初嘅時候咧，佢就係因為喺12月頭嘅時候咧，突然間因為心口翳得好唔舒服，佢就自己去咗私家醫院求醫啦。咁醫生就診斷佢係一個急性心梗啦。咁就係前幹支嗰度放咗一個支架，開通翻。咁但係開通咗之後咧，佢嗰個射血分數咧就係得翻2、3成。咁按照常規啦，就都係食降壓啊、薄血藥啊呢啲。咁就13日之後咧就出咗院。咁就過咗冇耐咧，去到1月2號咧，又因為頭暈咧，又入翻醫院。咁醫生就診斷佢係一個心衰啦。咁就同佢調整咗一啲藥物，跟住就出院。咁就到而家啦。咁佢而家咧稍為活動咧就已經有氣喘啊，呢啲都係一啲心衰嘅表現啦。咁佢緊張啊或者係趕急嘅時候咧，都會有心口翳。咁仲有瞓得唔好嘅情況。咁佢係難入睡，同埋每瞓半個鐘咧就因為口乾而醒啦。咁每晚就醒3、5次，咁3、4點就唔能夠再瞓，咁當然就好攰啦。咁最近佢當時嘅時候咧，佢個女就見佢咁嘅情況咧，就自己煲嗰啲黃芪黨參紅棗水啊俾佢飲咗之後咧，就精神好翻好多。佢胃口可以嘅，咁就係大便嗰度咧唔係好暢順。咁佢根據佢嗰個舌象啊、脈象啊咁樣嘅情況之後咧，咁我就再同佢做一啲進一步嘅檢查啦。咁睇佢血壓咧，一睇到就即係好低喎，真係，因為上壓得80幾，咁個心跳咧相對快啲啦。咁把脈嘅時候已經發現嘅實際，咁佢對腳咧係冇水腫嘅，咁可能同佢食緊去水丸有關啦。咁去水丸嗰度咧，我頭先講係口乾。口乾咧就真係口乾，我諗真係當時佢分析都係因為食咗去水丸，所以令口乾啦。本身佢正常有呢個副作用，但係就影響佢睡眠。咁樣同佢做個心電圖檢查咧，佢係都係整齊啦，又冇一個病理嘅 Q 波嘅。咁但係咧，佢嗰個一睇到就睇得到佢 V1到V6嘅導聯嗰度咧有一個前壁心，即係陳舊性嘅前壁心梗嘅一個圖形啦。咁我哋中醫診斷咧就係一個胸痹瞓唔到覺失眠嘅情況。咁西醫診斷就係冠心病心臟衰竭。咁而根據佢嘅情況啊、舌象、脈象啊，同埋各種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用一個補氣養心、活血通絡同埋化痰散瘀嘅一個治療原則。咁我哋針灸咧就用內關啊、三陰交神庭本神啊、百會四神聰呢啲穴位，佢幫佢定心安神啦。咁用藥方面，我哋就用隻甘草湯，咁就開8日俾佢，因為當時咧正正就係喺接近好似係年28，即係差唔多新年嘅時候啦，咁所以就先開8日藥俾佢先，咁就早晚食一次。咁如果有顧慮嘅話咧，就同西藥相隔4個鐘先食啦。咁實際就係冇問題嘅，因為我哋了解佢嘅情況，同埋佢食緊咩藥咧，我哋都了解清楚，我哋先開個處方嘅。
咁除咗針灸同埋中藥之外咧，我哋頭先講到嗰個心理處方啦，咁就係耐心聆聽佢同埋家屬講病情前後嘅詳情啦，了解佢嘅顧慮。咁佢當時嘅顧慮係咩咧？就係講醫生同佢講到嘅情況咧係比較唔樂觀啦，因為佢嗰個心臟肌肉嗰個射血分數比較弱啲啦，即係心力唔夠啦，我哋講。咁同埋係可能係難逆轉嘅，因為始終佢話佢入院嘅時候咧，已經係過咗即係過咗最佳時機啦，或者係比較耐先去醫院處理，咁令到佢前壁即係佢個前降支個心臟前壁嗰度咧係有個難逆轉嘅壞死啦，咁所以令到影響到佢個心臟嘅收縮力。咁我哋了解佢顧慮，咁就我哋詳細解釋翻我哋中醫對佢病情嘅分析同埋治療方案同埋起作用嘅環節咧，咁就適當鼓勵，咁就佢相對安心啲啦。咁運動處方方面咧，我哋雖然講美國心臟協會建議我哋正常健康嘅成年人咧係一個禮拜有150分鐘嘅中強度大用運動。咁但係咧，而家佢係一個冠心病放咗支架之後嘅一個而家仲有心衰嘅情況啦。咁所以就當然唔能夠按照呢個建議去做噶啦。咁所以咧就先叫佢都係要用翻個拐杖啦，要防跌啦，慢慢步行係需要嘅。但係咧，如果有啲攰咧，就要即刻休息。咁等嗰個氣血啊、體能增加之後咧，恢復翻之後咧，先逐步提升翻運動嘅強度同埋時間。最好就係去醫院附屬嘅啲運動康復治療嘅中心咧，去幫佢評估同埋制定一啲運動康復嘅訓練。咁同佢睇咗一次之後咧，第二次嚟復診，咁佢仲係有啲胸悶啊、心口翳住啊、口乾嘅情況啦。咁但係咧，而家能夠瞓多半個鐘先會因為口乾而醒。咁喺第五次嘅復診嘅時候咧，就幫佢調整咗一啲針灸取穴嘅穴位啦，加強翻嗰個心氣啊，強心嘅一啲臟，仲有一啲調整嘅藥物嘅調整啦。咁仲都係建議佢繼續飲自己煲嗰個黃芪水去保健強心啦。咁去到第六次復診，咁可能即係針咗5次，咁食咗藥差唔多一個月咧，嗰個心口翳住嘅情況咧就冇再出現啦。但係口乾情況都係差唔多。咁血壓咧嗰個上壓即係收縮壓咧稍微提升翻少少，心跳都係仲係快嘅，始終係心衰。咁就喺取穴方面咧，再加咗一個太溪穴啦，就養陰啦。咁同埋加咗麥冬五味子去養陰啊、斂陰，去舒緩佢口乾嘅情況，等佢希望佢瞓覺再瞓得好啲。咁神曲咧就係化濕濁，因為始終佢嘅脷苔係比較白啲。咁喺第六次呢個復診嘅針灸藥物調整之後咧，佢個睡眠時間咧明顯延長咗啦。咁而家咧3、4個鐘咧先會因為口乾而醒一次，咁可以瞓到8、9點。咁所以佢個精神咧都係明顯改善咗好多啦。心跳咧都相對慢翻啲啦，去翻92，雖然都係偏快。咁呢個一直都要繼續調整啦。咁之後咧，慢慢咧，佢連拐杖都唔使扶住咧，就可以行得快少少，都冇咁吃力，亦都冇話氣喘啊情況。咁去到而家咧，最近一次復診就係5月23號，即係琴日啦，係啦，琴日佢都有嚟過嘅。咁實際佢一段時間咧，而家都係冇再，即係近3個多月咧，佢都冇再出現心口翳嘅情況。咁瞓覺嘅情況咧都好翻好多，排便咧都暢通翻。咁而家佢嘅情況就係每個禮拜嚟針灸2次啦。咁運動康復訓練咧喺5月開始咧，佢都係每個禮拜2次。咁而家進度都良好嘅，維持得幾好，精神狀態個樣都正常，係啦。咁頭先講到咧，佢個女咧就係自己煲嗰啲黃芪黨參紅棗水俾佢啦。咁我就當時即刻正正啱我呢個黃芪，真係用得好啦，真係幫到你爸爸啦，我話。誒咁黃芪咧，我哋講佢係溫性嘅中藥，能夠補中益氣，係補氣藥咧嘅首長啦。即係補氣藥咧就首推呢個黃芪。
所以我哋又叫佢做耆啦，耆係60歲嘅老人家啦，叫耆英，或者叫即係對一啲老人家嘅尊稱。所以佢係補氣咧，我哋首先就諗起黃芪。咁黃芪起到保護心腦血管臟嘅咧，就係黃芪甲苷啊呢啲等嘅成分啦。咁黃芪咧係可以強心力啦，同埋強化肌肉嘅力量嘅。咁除咗我哋講而家呢個心衰嘅一個情況之外咧，咁一啲重症肌無力啊，都係黃芪都係常用嘅主要藥物。咁佢抗心力衰竭，即係抗心衰啦。咁仲除咗抗心衰之外咧，仲可以降低嗰個低密度脂蛋白膽固醇，即係個壞膽固醇嘅水準啦。提升翻好嘅膽固醇嘅，改善嗰個動脈粥樣硬化。咁黃芪咧，實際真係用除咗心腦血管之外咧，仲有好多啦。我哋平時一啲婦科嘅病人啦，月經之後乾淨咗之後嘅一啲保健調理啦。咁一個就係產後之後咧，我哋除咗用生化湯去幫助嗰啲幫助產婦嗰個子宮嗰啲惡露排出啦，同埋個子宮修復。咁一般加埋黃芪嘅話咧，咁就對佢嘅坐月嘅調理咧更加好啲。咁黃芪當歸佢生化湯裏面本身有當歸，加埋黃芪就係一個當歸補血湯啦。咁一個都係一啲常用嘅配伍。咁另外咧仲可以有個叫做十三太保，十三太保又叫補產無憂方啦。咁佢都係有幫助呢個，裡面都係黃芪嘅，咁就幫助佢自然分娩得即係生得快啲啦，縮短嗰個第一產程，咁減少對產婦嘅氣血耗損啦。咁佢生就生得舒服啲，咁恢復得快啲，係啦。咁所以講黃芪實際上有好多功效，係啦。咁但係我哋都要知道咧，黃芪另一啲嘅即係有啲人係冇咁適合呢個黃芪嘅。咁就係嗰個，如果係血壓高，我哋辨證咧係一啲陽亢嘅表現咧，我哋就要小心啦。如果唔係食咗會頭脹啊，或者係加重血壓高嘅情況啦。咁有啲係我哋講心律失常用，或者係個心悸嘅症狀啊、焦慮啊、失眠咧。咁如果係屬於氣陰兩虛嘅一啲病人咧，有時用咗黃芪咧，佢都可能會加重，即係加重佢個心悸嘅表現。咁我哋要知道佢症狀同埋有可能出現嘅副作用嘅話咧，我哋咁樣先即係了解多啲嘅情況咧。當個病人有一啲唔同嘅身體狀況嘅改變或者係症狀嘅出現咧，我哋都要即係等佢安心啲，即係可以同佢解釋翻清楚啲，即係安全之下咧去用呢個黃芪。咁我哋講放支架上有嘅調養係重要啦，咁但係呢啲都係已經出現咗嘅問題，我哋先去解決。咁我哋係更加重視呢個治未病預防啦。咁我哋點樣知道我哋係當最關鍵一個先兆症狀心口翳、心口痛，咁我哋係咪出現心口痛嘅時候，我哋點知道自己係咪心臟病呢？咁心臟病有真嘅心臟病或者係叫假心臟病。咁真嘅心臟病同假心臟病有咩嘅關聯呢？咁當我哋出現心口痛嘅時候咧，我哋要睇下佢心口痛嘅位置啦、範圍啦、持續時間、痛嘅性質，或者係我哋幾時先會有呢個心口痛，咁伴隨嘅症狀，仲有一啲嘅變化。咁我哋如果係屬於真嘅心臟病，即係講冠心病嘅心口痛咧，多數就係喺胸骨後面啦，心口前面啦。咁佢嘅痛咧可以放射去到頸啊、喉嚨啊、下巴啊、牙齒等等嘅地方。咁呢個真嘅冠心病嘅痛嘅位置咧，同我哋黃帝內經裏面經脈篇講嘅心嘅經絡循行咧係好吻合嘅。咁佢哋個《黃帝內經》裏面講心手少陰之脈起於心中，出屬心繫，下膈絡小腸。跟住佢有個分支咧，其支者從心繫上協咽，繫木繫；其直者復從心繫卻上肺，下出腋下，腋下。所以胳肋底啊、嗰個上臂嘅內側啊、前臂嘅內側啊，以至手掌嘅內側咧。
都係心經嘅一個循行嘅路徑。咁當然冠心病有呢個痛嘅呢個位置咧，係都同佢個解剖結構有關係嘅。咁如果真係佢嘅冠心病痛嘅範圍咧，多數係一片嘅，好少話一個點啊或者一條線。咁另一個就係講佢心口痛嘅時間，我通常就會問病人啦。通常每一次痛係痛幾耐？咁痛到幾耐咧係緩解啦。咁如果係心絞痛嘅話咧，一般係3到5分鐘到，好少就超過15分鐘嘅。咁同埋咧，一般係食嗰個利底丸，即係硝酸甘油咧，佢就能夠緩解㗎啦。咁如果超過15分鐘，甚至半個鐘都唔能夠緩解咧，我哋就要留意佢係咪一個心梗嘅可能啦。如果唔係心梗嘅話咧，就可能係一個心臟神經症啦。咁心肌梗死同埋心絞痛咧，都係有佢痛嘅感覺咧係差唔多，但係心肌梗死嘅嗰個痛嘅程度咧係比心絞痛更加劇烈。咁如果係我哋係勞動緊嘅時候、操勞緊嘅時候咧、活動緊嘅時候痛嘅話咧，咁就呢個多數係同嗰個冠心病、心臟病有關。咁心肌梗死咧，仲有一個要留意嘅症狀咧，就係佢有消化道嘅症狀啦，可能係個肚痛啊、唔舒服。咁我哋可能以為係消化系統嘅問題。咁但係咧，如果係有腹痛，又伴隨住有啲心口翳住啊、攰啊、唔夠氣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要留意，意識到佢係咪可能係一個心梗嘅問題。咁真嘅冠心病就係講心絞痛同埋心肌梗死呢個表現啦。咁如果係我哋嘅心口痛，可能得幾秒嘅，有時一點點，即係一個點嗰條線，即係好細嘅範圍。咁佢痛嘅位置咧，唔喺佢左右交替都可以嘅，唔一定喺左邊嘅心口。咁佢心口痛嘅時間咧，可以去到幾日都係舒緩唔到嘅。咁多數咧，佢如果係因為呢個心臟神經症嘅心口痛咧，佢係勞動之後咧，先會出現呢個即係心口痛、翳痛唔舒服。咁反而咧，如果係活動咗之後咧，佢反而就會舒服啲嘅。咁多數就係情緒激動啊，或者焦慮嘅時候會引發到啦。咁呢個心臟神經症嘅心口痛咧，仲會有一啲伴隨住一啲症狀咧，就係心跳心慌啊、瞓唔到覺啊、暈啊呢啲等等嘅神經衰弱嘅症狀。咁因為佢唔係真嘅心臟病，咁佢食利底丸啊，當然唔能夠緩解啦。咁我哋講呢個心臟神經症，主要係同嗰個情緒嘅波動有關，同嗰個自主神經或者講自律神經嘅誒唔平衡有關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係長期持續嘅呢個心臟神經症嘅表現咧，呢個心口痛嘅情況咧，可以質變成為一個真嘅心臟病。因為嗰個情緒嘅問題咧，會令到嗰個交感神經長期興奮嘅話咧，都會損傷血管嘅內皮，慢慢就會走到嗰條路，就係慢慢嗰啲即係會加速嗰個血管嘅硬化啦、老化啦，同埋會令嗰啲壞膽固醇沉積喺個血管壁嗰度，咁令到慢慢狹窄阻塞，就形成真嘅心臟病。咁所以當我哋情緒有一啲情緒嘅心理嘅障礙，有相關嘅症狀嘅時候咧，雖然佢唔係真嘅心臟病，但我哋都要關注啦。我哋就建議都係及時求醫啦。咁冠心病嘅成因一啲高危因素咧，大家都熟悉啦，就係三高啦、吸煙啦、肥胖啦、缺乏運動、不良嘅飲食、家族史同埋頭先講到嘅一啲精神心理障礙，工作壓力大啊，呢啲都係。咁我哋講預防勝於治療，咁有一個簡單嘅血管年齡嘅一個測試嘅方法，咁都同大家睇睇。咁我哋睇下第一點，你嘅情緒係咪成日會壓抑住啊？喺生活之中會過分比較或者係認真啲。咁第二點咧，就係你中意食
超市嘅速食食品或者係加工食品。咁第三，你中意食肉多過食蔬菜。第四，你每個禮拜嘅運動時間咧係少過1個鐘。跟住咧係你每日食20支煙，已經食咗20年啦。你有冇喺行樓梯或者係運動嘅時候有心口痛嘅感覺咧？跟住第七，你會唔會成日覺得自己嗰個手腳發涼啊，即係覺得凍啊咁咧？講到呢個手腳凍啊、手腳凍嘅情況咧，咁幾年前咧有一個都係冠心病放咗支架嘅一個病人。咁佢未放支架之前咧，就係經常覺得自己手腳凍，凍咗好耐啦。咁一直都係唔知咩原因。咁佢嘅下屬咧就建議佢，直到佢下屬咧建議佢去睇醫生啦，睇心血管專科啦、心臟專科。咁檢查發現咧，先知原來佢真係嗰個即係有啲血管係已經即係狹窄到或者阻塞咗，跟住即刻就放咗支架通波仔，跟住就慢慢改善咗呢個手腳凍嘅症狀。所以手腳凍咧都係一個重要嘅提示，可能係同嗰個心臟病有關係。咁第八個咧就係你嘅手腳有冇一啲麻木感啦，跟住就係第九，你有冇一啲甩甩漏漏嘅情況啊？可能啱啱講完，轉頭又唔記得呢啲咁嘅我哋叫做失魂嘅一啲情況啦。咁第十就係高血壓，第十一你嗰個血脂，即係個膽固醇或者係嗰個血糖係比較高啲嘅。咁第十二，你嘅直系親屬之中咧，有人係死於心血管疾病。咁呢12項裏面咧，如果係符合一項嘅話咧，就1分；4分或以下嘅話咧，證明你嘅血管咧都係比較年輕同埋健康。咁5至7分就係你嘅血管年齡咧比實際年齡大10歲。咁如果係符合8項，即係有8分或以上嘅話咧，你就要多加留意啦。咁可能而家嘅情況咧，實際都比較危險，即係建議盡快求醫去檢查啦，或者係診治。咁呢啲就係一個簡單嘅測試方法。咁最後都要同大家再講一次啦，通波仔咧就唔等於係醫好個心臟病，唔等於一勞永逸。雖然可以挽救到急性心梗嘅一個性命，咁但係咧佢唔能夠預防呢個心肌梗死。更大嘅風險咧就係嗰個支架嘅血栓，支架嘅再狹窄，即係支架血栓個血管再狹窄。咁所以咧，即使放咗支架之後咧，我哋仍然要繼續益氣活血化瘀，同埋調整嗰個生活飲食習慣。好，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有冇咩想問？好多謝黃希文醫師。如果大家有問題咧，可以喺聊天室度打問題啦，或者如果你有問題嘅話，你可以或者直接問我哋都得。另外咧，我擺咗一個關於我哋學會嘅社群嘅連結咧，WhatsApp 嘅連結咧就擺咗喺聊天室嘅。如果你喺後續如果仲有問題啊，或者你想即係了解多啲我哋了解多啲中醫心臟科啊嘅資訊咧，可以加入呢個社群啊。有冇咩問題？如果冇嘅話咧，可以follow 翻我哋嘅 IG 啦，或者係 Facebook 都可以，同埋頭先講主席馬榮林醫師講嘅嗰個聊天社群啦。咁就有咩問題咧，我哋再討論。咁我哋下次嚟緊再6月13號咧，就馬醫師就有一個講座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參加嘅，去聽下一啲心血管相關嘅知識。好的。唔緊要，有條問題，黃醫師。哦，通波仔之後咧，呢位朋友，通波仔之後可唔可以沖呢個三七粉飲？咁通波仔之後咧係可以嘅，
可以飲呢個三七粉嘅。咁因為咧通波仔之後，我哋知道啦，要一直食嗰個抗凝血藥啦、薄血藥啊呢啲。咁但係咧，如果係維持翻血管彈性咧，三七粉係一個好嘅選擇。咁但係有一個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咧，嗰啲三七粉同埋一啲納豆嘅一啲膠囊咧，唔能夠代替嗰個薄血藥。即係雖然你可以飲，但係你唔能夠淨係飲三七粉或者係食嗰啲嘅納豆嘅膠囊咧，去代替嗰個薄血藥。係啦，主要就係呢方面，因為三七粉都可以活血化瘀啦，有幫助維持個血管彈性。但係嗰啲薄血藥啊，未就做唔到呢個功效咯。咁三七粉係有幫助保健嘅。咁如果係唔肯定自己飲得嘅話咧，就建議諮詢翻自己嘅註冊中醫師咯。係啊，但係一般嚟講係可以嘅。大概食幾耐？因為咧呢啲係一啲我哋喺保健角度去用嘅，咁係實際一路食住都得，但係食住嘅量咧係誒少量可以咯，係啊，一路食住都可以嘅，因為你係保健啊嘛，你唔係一個係必要嘅治療，所以係建議一路食住嘅，就算有啲冇病嘅人，我哋都有食住嘅。即係如果喺講冠心病嗰個角度咧，就可以三七粉啊，或者係一啲補氣啊、通去瘀嘅藥咧，其實可以預防到再狹窄嘅一個嘅可能性啦。再狹窄就係因為嗰個支架放咗落去咧，佢令到嗰個血可能某一啲嘅高危因素咧，令到個血管咧再狹窄，或者一路不斷發炎，佢又有可能再狹窄。咁啊，所以一啲唔同嘅保健品啊，或者你頭先講到三七粉啊，都可以預防到呢啲再狹窄或者係炎症咯，可以消炎咯，係啦。同埋好緊要嘅就係喺冠心嗰個冠狀動度出現咗一個嘅狹窄嘅時候咧，其實你全身其他地方咧都可能都有嗰個相類似嘅情況嘅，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個可以從整體嘅心血管一個角度咧，我都係去做咗多啲嘅預防啊，做一啲保健啊咁樣咯。可能仲有人會有啲問題嘅，咁我哋等多一陣啦，或者仲有啲時間。可能仲打緊啊咁樣，係啦，咁我哋等多陣。我意思有後續嘅問題喎，北芪水嗯，沖北芪水，嗯北芪因為佢係煲水飲嘅，佢係五錢嘅北芪，五錢嘅黨參同埋10粒嘅紅棗咯，主要係呢個份量，係啊，五錢嘅北芪，五錢嘅黨參同埋10粒嘅紅棗。咁但係當然咧，係我未見我唔呢個唔係本身我嘅建議啦，但係佢嚟嘅時候咧已經係煲過俾佢飲咯。咁佢試過係有效，跟住就係有冇其他嘅唔舒服嘅表現咧，佢先繼續嘅啫。咁我先建議佢繼續咯，係啦，所以都係 OK 嘅。咁常用量呢啲都係一啲常用嘅藥量咯。如果係飲片嘅話，煲水藥粉裡面嗰個黃芪嘅份量咧就係克數嚟嘅，嗰個係啊，我哋都係用啲微量嘅中藥，已經可以達到有效嘅效果，同埋減少佢嗰個腸胃嘅負擔。係啦，頭先我記得阿黃醫師個病案份量係1克，跟住之後加到2克，每一次即係一日可啊，能係2至4克咯，係啦。誒，黃醫師有個係咯係咯，新問題。
如果80幾歲老人家如何建議飲用黃芪精？係黃芪精誒，黃係即係芪精即係咩嚟㗎？即係一啲嘅係咪中成藥嘅產品啊？你一精講緊，你可以打開嗰個係係，佢話係哦，精華黃芪精以我所知咧，有啲係細細支嘅嗰啲黃芪精咧，咁佢如果係即係睇佢係咩因為咩原因飲用咯。咁當然如果係有血壓高嘅咧，我哋要睇翻佢係邊一種嘅血壓高啦。咁如果係屬於我哋辯證係屬於氣血虛弱嘅血壓高咧，係可以飲用嘅。咁飲用嘅話咧，如果係按照保健量咧，一日飲2次或者3次啦。咁如果係冇乜特別嘅唔舒服嘅話咧，咁都可以繼續飲用啦。咁都係要觀察，首先要飲咗落去有咩感覺先，感覺良好嘅當然可以繼續飲用啦。咁關鍵就係要了解佢因為咩原因飲用，同埋係保健，即係個方向喺邊度咯。佢想喺邊度係幫到佢，係啦。如果唔飲黃芪精，係有冇其他代替啊？或者係佢本身係飲過黃芪，本身係黃芪煲水有用嘅，只不過佢想方便啲，咁都得。咁實際呢啲黃芪嘅精華咧係有幫助，可以啊，呢個可以嘅，係啦係啦。但係關鍵佢有冇飲過，係啦，佢飲過之後先再就知道咯。飲得幾好咪好咯，係咯，飲得幾好當然可以繼續啦，係啦。都係有幫助嘅。因為黃芪咧，除咗頭先講嗰啲咧，我哋最近呢啲一啲 Covid 啊、新冠病毒嘅情況之下咧，有啲久咳嘅病人咧，都係可以用黃芪去保健嘅。因為好多時候咳到久咳嘅時候咧，佢哋出現一個氣管敏感嘅咳咧，我哋講氣弱生痰。即係氣弱生痰係咩意思咧？就係講佢呼吸道表面嗰啲纖毛咧擺動得慢咗，因為佢肺氣弱咗啊嘛。咁擺動嗰啲呼吸道裡面嘅纖毛擺動得慢咗之後咧，嗰啲津液停滯喺嗰個呼吸道嘅時候咧，一定程度嘅時候咧，就會引起佢嗰個咳嗽反射。我哋講過敏感咳啦。咁當如果我哋幫佢補翻氣啊，譬如講呢個黃芪精飲完之後咧，咁就補翻氣之後咧，佢擺動得快翻之後咧，咁佢個過敏嘅表現就即係我哋講氣弱生痰，過敏嘅咳嗽咧就會慢慢舒緩甚至減少，跟住就好翻。咁好翻之後咧，繼續飲用嘅都可以有一個保健嘅作用，係啦係啦，係咯，所以都 OK 嘅。仲有咩問題？如果冇嘅話，我哋就，有，唔好意思，誒，有，有，補鈣咧係補鈣，補鈣咧，譬如講我呢個男性補鈣，睇下有冇需要咯。如果係醫生已經知道佢嘅情況嘅話咧，有呢個建議咧，係相信係你就根據佢嘅情況啦。因為如果係影響，因為本身嗰個血管硬化、鈣化有啲鈣嘅沉積咧，都會令到嗰個血管裡面嘅斑塊形成嘅。所以就醫生都建議佢唔需要額外嘅補鈣咯，正常飲食咯，咁係啱嘅。除非佢有其他嘅問題啦，骨質疏鬆啊嘅情況啦。因為我哋講嗰個血管裡面嘅鈣物質即係沉積係超載嘅話咧，都會形成嗰個血管內嘅動脈斑塊。係啦係啦。
咁多係咪？我意思答咗第一條先啦。嗯，好好睇下先啊。波仔手術病人通波仔手術嘅病人，西醫通常會處方薄血薄血藥。藥或者抗凝血藥俾病人，應該可以同時服用黃芪嗎？誒、如果誒，我哋幫佢辨證佢嘅身體狀況係適合嘅話咧，係可以嘅喎，係啊。因為我喺度頭先嗰個病例嗰個病人都一直都係同你而家講嘅情況係一樣咯，都係可以用黃芪嘅。關鍵我哋嘅辨證係啱嘅話就 OK 啦，係啊，冇問題啊，黃芪完全。但係如果我哋嗰啲擔心啊嗰啲就要留意咯，係啊。咁本人有骨質疏鬆。咁有骨質疏鬆咧，係通過波仔，咁係咪唔應該補鈣？咁你嘅情況真係要睇翻你係男定女啦。咁一個女性之後咧，就實際女性更加容易有呢個骨質疏鬆嘅問題啦。咁佢喺40歲之後咧，因為嗰個雌激素嘅分泌慢慢減少之後咧，佢都會增加嗰個心血管嘅問題。咁如果係補鈣咧，我哋如果中醫嚟講咧，就係主要係補肝腎強筋骨啦。咁但係都要根據翻你嘅身體狀況係點樣補肝腎，係同埋補肝腎之餘有冇其他需要咧去注意嘅地方去適當咁樣去叫補鈣係啦。你補鈣嘅意思咧係我哋可能你真係要詳細睇睇先知道你係究竟係想用咩方法補鈣，同埋你個骨質疏鬆嗰個評估嗰方面咧有冇咩嘅建議啦？咁醫生一般佢如果係覺得你嘅情況唔需要額外補鈣嘅話咧，咁可能都係根據翻醫生嘅醫囑去進行一個調養咯，叫做。如果有呢個顧慮嘅話，其實做運動係都可以增加到鈣質嘅。咁另外就係要曬太陽啦，係啊。如果有呢個顧慮就或者可能減少啲補鈣啦，即係食一啲鈣嘅補充品，但係少量嘅其實都唔需要太擔心嘅，係啊。另外就係頭先有做完手術可唔可以一而又食緊薄血藥嘅話，因為其實可能食黃芪如果真係對症嘅話咧，對個症型嘅話，其實食黃芪仲更加好，因為薄血啊或薄血藥或者抗凝血藥咧容易出血咧，其實黃芪就有保護個血管嗰個作用，就係可以防止出血嘅，係啊，咁所以呢個可能都要係誒。哦，咁我可能呢個黃芪嘅時候，可能如果係中醫，你揾翻你嘅中醫嘅話咧，其實可能如果佢話可以嘅話，其實一般都唔會話反對嘅，係啦。有冇乜？仲有冇其他仲有問題？好，哦，阿黃醫師你答下先。如果辯證準確，係咪同西藥唔會有衝突？辨證準確嘅話咧，應該係我哋留意翻我哋用嘅藥有冇可能同西藥有相互嘅作用或者係相反嘅作用咯。係啊，就唔單單係睇辨證準確準唔準確係啦。辨證準確係一個係我哋當然啦基本要啦。咁就係咁，但係藥物嘅衝突我哋盡量都避免係啊，因為我哋有相關嘅條例去指引我哋去安全咁樣用藥咯，係啦。咁我哋都係以病人嘅健康利益為首位嘅着想啦，係咯。所以就除咗辨證論治之外咧，我哋都要留意相關藥物嘅相互作用或者相反作用咯。好。
我諗我哋都差唔多啦，係嘛？嗯，係，係啦係啦。如果大家有後續問題咧，可以電郵我哋學會個網頁啦。咁啊，另外頭先講過我哋有個 WhatsApp 嘅社群啦，咁就可以登入翻。頭先我已經擺咗連結喺上邊啦，你可以隨時去加入我哋啦。咁我哋會發放最新嘅一啲嘅資訊啊、更新啊咁樣俾大家。係啦。好，咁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講座啦。咁我哋好快又會再有一次嘅公益嘅講座，同大家分享最新嘅一啲嘅中醫嘅資訊啦。OK，好，再見。嗯。